咧叫做咧安全下受騙。網絡安全啦，同埋資訊安全咧兩大題目咧，都係我哋現今嘅人咧呢個 AI 世代啊，係啦，會好上心嘅。咁我哋時時都因為咧行個方便咧，而咧往往咧會係自我疏忽，放低咗防備。由於係咁咧，就會引致到事後嘅好大嘅損失，包括係金錢同埋私隱方面。喺呢個話題咧，順帶咧喺度提一提咧，就係話 Philip Sir 咧會喺10月份咧開一連串嘅防欺講座，就係啦。咁大家網友咧可以留意下日期啦。咁先嚟個 like， 再做個 subscribe， 再等陣喺後台再撳埋 link 入去留位。